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環宇新盤阿星。Hello， 我係嘟嘟。今日咧同嘟嘟姐過嚟拍深圳嘅租盤啊！嗱，我哋後面咧呢一個咧就係京基天郡府，咁對面咧就係天韻府啦，兩邊都有租盤嘅。但係今日我哋揀咗一套咧兩房嘅住宅咧俾大家住啦，就係廁所有窗嘅，通燃氣啦，有陽台有廚房，係啦，咁就非常之適合。係裝修好靚，裝修真係好靚，業主好抌本，全屋咧做晒呢一個護牆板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大概嘅位置咧就唔係好詳細同大家去講啦，因為我哋剛才喺步心地鐵口 D 出口咧，多出口行過嚟咧就係用咗400幾米嘅嗰個距離過到嚟。咁依家呢一個社區咧係好新淨啦，亦都樓下有麥當勞啦，有部分食肆啦。但係呢度最多咧係咩咧？最多咧係竟然係地產，係地產同行成10幾間嘅。咁即係證明好多人租喺呢度啦。咁依家嚟講咧，的確咧係一房難求嘅呢個位置。係啦，你好，幫忙再開一下。謝謝。謝謝。咁安保咧，因為我哋提前打個招呼先咁容易入嚟嘅啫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好難入嚟嘅。嘟嘟姐，我哋今日睇邊棟？嗱，而家 A 座啦、B 座啦、C 座，我哋係今日睇嘅 B 座嚟嘅。B 座。咁 C 座就冇得租㗎啦，我哋講嘅人才公寓啦，你已經住晒入嚟㗎啦，係一定有積分先可以排得到嘅。咁 A 座你講緊係公寓啦 ，B 座你講緊係住宅啦。咁我哋而家呢一座中間都係有人才公寓嘅喎，即係細單位就租咗。即係溝咗一啲出嚟。係冇錯啦。哇！喺呢個竟然係有社區嘅喎呢度。天軍同天韻都有㗎。天神都有㗎。總共就3區啦，我哋講緊。係啦，同埋呢度咧係可以養寵物嘅。係啦，但係大家咧就最好就係牽翻繩。咁我哋就行翻嚟呢邊睇呢個住宅，係一個2房單位嚟㗎嘛。哇！咁其實喺羅湖嚟講咧，有小區嘅嗰個有小區花園嘅公寓咧，真係好少見咯。係啊，咁佢住宅同公寓咧撈埋一齊啊嘛。係。咁其實公寓咧呢邊嘅公寓係有得買賣㗎嘛，咁就都可以享受翻呢一個私家花園嘅。係舒服好正㗎，面一樣啦。嗱，我哋已經到 lift 啦。係啦。咁依家話喺呢個大堂真係氣派啊！係啊，我哋哇！你有人才房住到呢啲位嘅話，嗱，其實大陸嘅人才房咧就好似大家香港嘅居屋咁樣。咁你話呢邊嘅要求仲高添，有好多積分啦，學歷積分啦，有日生活嘅年限積分啦。係啦，即係其實住喺你附近嘅，住喺你上面一齊同你住咧，都係一啲高尚嘅人群啦。係啦，唔係啲好普通嘅人。係冇錯。好，咁我哋咧依家就上去同大家再講解。好嘅。好，我哋依家咧就上到嚟21樓，俾大家睇咗個區喺度先，因為咧呢一度咧係有人才房啦，同埋村民回遷房嘅。咁依家可以租嘅單位咧就係1、5、6、7、8。啱。係啦，咁呢啲咧都係全部係人才房嚟嘅。咁係5梯咧就12戶啦。咁呢一個密度咧雖然會高少少，但係咧物有所值，佢會比周邊嘅樓價平啲啦，或者租金咧都會平翻少少嘅。係啦，咁會有一個筍嘅嘢俾到大家啦。大家既然係租樓，就唔需要太在意，因為京基嚟講咧，佢嘅大廳咧同埋你嘅電梯咧，剛才我哋感受過咧，速度咧都係好快嘅。係啦，已經住咗人㗎啦，你見翻都已經好多快遞擺喺度㗎啦。係。係啊。咁嘟嘟姐，你今日帶我哋睇邊層樓？我哋而家睇一個85方嘅積嘅。咁我哋知啦，可以租嘅係1啦、5、6、7、8啦。咁1咧就70平方嘅細2房嚟嘅，6同埋7咧就而家睇06同埋對稱嘅07單位咧就1房1廳嚟嘅。嚟到呢邊就舒服啲啦，就得2戶。係啊，05就係85平方啦。係。一嚟有個小玄關嘅。係冇光猛啊！如果靚仔啲咧，就呢度做早櫃咧就靚仔啲嘅，因為個門做外邊推咯。咁都唔使開到呢度嘅話都得啊！入嚟關翻門之後咧。咁我哋就可以喺呢個位啊嘛，呢個位有個鞋櫃位咁樣，係，佢幾靚仔。但係依家咧呢個業主咧將鞋櫃咧就擺咗喺入門口呢度。其實呢個鞋櫃都係買翻嚟放，如果你做成面落地櫃都得啦。係啊係啊。係咪？個位就好靚。係。咁依家咧主要咧係租先嘅，大家亦都可以先租後買。冇錯。係依家業主咧係辦緊個房產證出嚟。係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做個餐台位啦，4個人坐冇問題。但係點解咧業主會配咗呢啲凳？唔係呢個凳，佢成張凳未嚟，台先嚟，凳後期嚟。好。嚇！我哋睇埋個廚房位。廚房超靚，我同你講。個廚房真係好靚，夠晒大之餘咧，佢仲可以做一個雙開門冰箱咧，都擺得落嘅，即係細 size 啲嘅啫，就唔係巨型嗰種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嚟到呢一個煮食爐啦、抽油煙機啦。咁煮食爐同抽油煙機咧係用咗美的嘅品牌嘅。
我哋嚟到呢一個星盤嘅位置咧，足夠啦。使咩我得啦？係啊，絕對夠。佢呢個廚房好靚嘅。呢啲長條形嘅廚房咧，通常發展商嘅設計咧就會做得窄少少啦。咁呢一度嘅空間係完全冇問題足夠嘅。咁我哋咧就翻出嚟呢個生活陽台嘅位置。哇，係咪夠大啊？夠晒大。喺呢度曬衫咧，就唔使影響主陽台嘅景觀啦。咁同埋佢打開咗佢對流啦。係，即時有風嘅感覺。即時對流㗎啦，自己屋內對流好舒服㗎。呢一個朝向咧就係西向，因為我哋嘅主陽台咧就南向嘅。係。係啦，我哋翻出嚟睇個客廳。嗱，咁樣直接，萍姐咁樣掃客廳咪好靚睇下，係咪？萍姐咁樣睇個客廳係咪好正啊？好靚。夠闊啦。梳化都係皮啊，皮梳化。咦，佢呢啲應該係交付標準嚟㗎嘛？唔係，業主自己租㗎，再加咗㗎，係啊。哇，咁個業主都幾捨得抌本喎。因為呢成棟樓除咗回遷就係人才公寓嚟㗎啦。全屋都係護牆板嚟㗎喎。係啊。睇起身高檔好多係。係啊。我哋咧嚟到陽台，陽台咧就南向，但係大家見到咁多陽光咧，就主要原因咧係因為冬天嘅太陽咧就會偏翻南邊少少，所以咧令到你間屋嘅陽光咧同埋你個通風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好啦，望翻出去嘅景觀咧，樓下咧係一間學校啦，遠啲咧就係布心嘅一啲舊樓，再遠啲咧就有山景啦，少少山景望到。嗰個就百事達東郡啦。係啊，咁嗰個視野咧係開闊嘅，噪音咧冇乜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又係0508啦，都係85啦。我而家睇緊呢個係05啦，05朝呢個西南向咧係望唔到水景啊。如果08咧又望東湖景嘅喎。咁有冇貨啊？有貨，但係拍唔到。唔俾拍啊？係。但係格局係一模一樣嘅，只不過朝向有少少唔同。廳係望到水，房係望到水景嘅。好，咁我哋嚟到呢一個客房先啦。嗱，大家先入門見到咧，呢一個衣櫃嘅位置咧係深度係足夠嘅。係啦，咁掛衫喺入面係冇問題。我哋睇到呢邊咧就做咗好簡單嘅，買咗個床頭櫃俾大家擺手機。呢個床架咧都唔差㗎。係咯，即係個款咧就唔差啦，但係你話實際質量咧，我覺得咧就係2000零蚊嘅貨質。出租啊，出租啊，唔緊要，我哋都盡量咧幫大家揾一啲最靚嘅單位俾大家租㗎嘛。係啦，咁我哋呢邊咧係有風入嘅，就唔使我哋點吹啦。係啦，呢間房窗朝西啦。呢間房窗就朝西嘅。咁呢一排嘢咧，業主冇拆咧，我哋都盡量冇拆佢冇喐啦。正常嚟講，如果你買呢度單位咧，就可以拆嘅。係，我哋嚟到睇呢一個主人房啦，最後先帶大家睇廁所。主人房同陽台嘅景觀咧係同一個朝向，都係正南向，但係咧就有陽光曬入嚟。係咪好乾爽啊？係啦，即係佢有呢啲熱頭曬同西曬嘅熱頭係唔同嘅，呢啲係溫暖嘅，西曬咧就好熱嘅，係啦，完全唔同。咁係啦，佢做咗護牆板啦，都好靚嘅。入邊呢條過道咧，因為佢有少少窄啦，因為呢張床咧佢做咗米八床。咁我哋嘅衣櫃咧就係用咗呢啲推拉門嘅形式，但係衣櫃嘅深度係足夠。咁我覺得個裝修嚟講咧唔錯嘅，但係冇味咯，冇夾船味。你睇下呢個衣櫃呢個位咧，佢連呢個櫃嘅呢個位咧都 set 住咗呢個地磚線嘅，啱啱好 set 定咗。全屋定製嘅。係啊，佢定製咗。佢啲板材都好靚，因為我聞唔到嗰種夾船嘅味道喺度咯。係。係啦，嚟到洗手間。做晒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咁馬桶咧就係一個普通嘅坐廁啦。正常嚟講咧，你要喺呢度咧做一個放衫嘅嘢啦，咁自己後期加翻個架就得啦。我哋再嚟到呢一邊洗手盤，有個鏡櫃俾大家，但係冇做燈帶嘅。咁正常嚟講嘅話咧，如果我哋開翻燈嘅光度咧，一定唔會差嘅。係啦，嗱，我哋嚟到淋浴區，有窗㗎嚇。咁就轉身啦，各方面冇問題，好舒服。可以利用翻呢個位置咧，就簡單擺啲淋浴梳品咯。咁呢個位都算擺到，但係如果大家精緻啲咧，就揾個上牆嘅嗰個支架啦。京基嘅85個方嘅兩房係的而且確好靚㗎，好靚，真係間間都係全明㗎。你睇每一個位置，陽台、主人房、客房。我哋講緊廚房係全明嘅，即係都唔會望到對面嘅樓。京基85嘅方，即係無論係天運府定係天君府都好，
我哋講緊係兩房嘅樓，係我哋兩房嘅樓王單位嚟嘅。佢一定係喺我哋講邊角位嚟㗎，所以佢唔會話隔離樓望樓啊，或者你望下隔離單元嗰個房啊廳啊，唔會嘅。呢個係佢優點啊，係啊冇錯，就唔會人哋講都係我角對沖嗰啲，唔完全唔會。我係非常之中意呢個戶型嘅，但係有啲奢侈85做2房，因為去到關外咧已經係85做3個房啦。係，但係咁講啦，布心點解咧會成為係羅湖最適合居住咧，亦都公園最多嘅一個區域咧？咁就係因為大家對居住嘅要求係非常之高嘅，佢唔希望係緊湊，甚至呢度咧86方、87方嘅單位咧就喳喳聲賣晒嘅。係啦，咁就係區域唔同啦。我而家講緊其實天君都好好租啦。我哋包括我哋啱大睇緊嘅一房啦，其實我哋真係每日都去化好多盤嘅，即係唔係咁多盤睇，85真係靚。同埋我哋夠膽咧喺天運府、天君府同大家拍咁多租盤咧，亦都唔怕大家嚟到呢一邊自己過嚟行下睇下嘅，因為我哋依家呢一個嘟嘟姐嘅中介咧，佢身處嘅嗰間中介公司咧係呢一個樓盤啊，呢個社區最大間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嘅房源咧亦都係最多啦，係啦。咁我哋今日拍嘅咧就係呢一個租盤。其實我哋喺深圳都有同大家講過，無論係租盤、你土地買賣又好，乜嘢都好，甚至你補地價，細緻到你去租層樓放租或者自己租樓，我哋全部嘢都做。只要有錢賺嘅乜都做，係啊！提供專業服務其實最緊要嚟講，因為我哋識好多客戶都講啦，我話多謝你啦，支持我，令到我賺到佣金啦。咁佢話其實唔係嘅，相輔相成嘅，你令到我少踩咗，即係我哋普通話叫不踩坑。因為專業嘅事一定要交俾專業人去做。我未必話可以令到你買最平嘅樓或者租最平嘅樓，但係我一定唔會令到你踩邊個。咁咧就呢家呢套樓咧個租金係幾多先？而家呢套係6600嘅，因為呢套你見翻個裝修同埋個配係比較靚啲嘅。如果等到個業主出咗證之後咧，嗰個買賣，如果買賣嘅話咧，個總價業主係想放幾多錢咧？我哋大約預計呢個單位85會係360到420嘅成交，因為點解會中間跨到60萬咧？因為每一層樓嘅景都唔同嘅，因為譬如天君府、天運府咧，佢係直面湖景嘅，可能賣得高啲。譬如天君府咧，呢個05單位同08單位都係一樣啦，因為05單位係望唔到水景啦，08單位個房係望到水景啦，又會高少少嚇，同埋樓層都會有區別，所以約莫係360到420都會有成交。係，好，同埋呢啲貨咧，大家一直以嚟係未睇過㗎，因為咧係一個村民嘅回遷啦。咁呢啲貨咧，只有係接地氣嘅本地中介咧，即係或者呢個社區嘅中介咧，先會接觸到嘅。咁嘟嘟姐咧對呢度非常之熟悉，自己又住喺度啦，然後一直浸喺呢邊嘅。咁但係你話去到其他區域咧，我同阿萍姐同埋嘟嘟姐都好，我哋有好多熟悉嘅同學，無論你喺羅湖啦。再遠啲咧就唔講先啦，我哋先講羅湖。你想要啲咩貨咩單位嘅咧？你即情問我哋啦。今日廣告時間有啲多啊，星仔。嗱，因為到年底咧，我哋又亦都好忙啦，亦都係因為我哋公司咧就越嚟越壯大啦。咁我哋各方面嘅板塊咧就已經唔單止係一手樓噶啦，各方面係同房地產好接地氣嘅嘢，全方位提供，全部我哋都會做晒。咁羅湖區係會係我哋一個好成功嘅一個區域嚟嘅。好，咁大家咧對於我哋嘅支持都非常之重要啦。如果仲未關注我哋呢個頻道咧，就點下關注，幫手點下讚。有咩問題或者係對我哋有建議咧，喺評論區留言。咁我哋咧就下期再見啦。好嘅，拜拜。拜拜。